洪浩瑩 Queenie Home 唱歌係佢由細到大嘅夢想，參加過港九、港台，包括業界嘅歌唱比賽，得獎無數。曾經成日諗係咪保險擔唔到佢嘅歌唱事業？我諗呢刻鐘，我哋放低疑惑先，一齊分享下佢曾經嘅光輝片段去片。時光飛逝，歌唱比賽嘅旅途已經進入中年好聲音。人生食啲擺幕嘅好事咁咧，就突然間吹爆。但係 work 得嚟你都走得幾緊要，同埋頭先你個表情係好痛苦嘅，知唔知啊？即係好似生緊仔咁，真係。喺保險業已超過10個年頭，佢開始懷疑人生，結婚都未結，仔都未生，話俾人台公司生仔。最有把握嘅歌唱表演，喺個公開嘅舞台上邊都俾人批評到血肉模糊，點算？喺咁艱巨、咁競爭化嘅保險行業裏邊，究竟點樣可以脫穎而出？生存到定生活到啊？真係一啲都唔簡單㗎。好多負面對話迎人而生，點面對啊？點跨越啊？好似呢班失敗者同盟咁，來回地獄有次返人間啊！每日都要破地獄10次，點樣先可以重生？上天好公平，唔會永遠製造黑暗。呢個時候，我哋可以試借萬通保險嘅魔術師嚟打救佢啊！好啦，呢刻鐘我哋嘅 Queenie Home 弱小嘅心靈變為魔術師啦，究竟可唔可以將呢個
信念轉移，將啲負面對話變為正面咧？我用音樂轉化佢哋先。Bad boy, bad boy，你都還讓我不明白。Bad boy, bad boy，我一直要你看見 bad boy, bad boy。有呢協同毅力就係我哋嘅精神啊！但魔術師，你打救咗即係台上面幾位嘅喎，你點同我哋下邊嘅最高領導連成一線，產生最大嘅動力啊？好，大家好。你好。跟住落嚟，我想邀請好 Billy， 你幫我揀一位觀眾啊。我諗你揀嘅歌名就啱㗎啦。冇錯。好。OK， 我想邀請你咧，幫我喺3個標入面揀其中一個。哪個？係啊。毅力啊。毅力啊！ OK， 呢個係你自由嘅選擇，3個入面你可以揀其他嘢，但係你揀咗毅力。OK， 確定啦嘛。啱啱你見到有4位嘅同事咧。貼住喺個台度遊走，為到至有一個同事咧，佢唔係揸住塊牌㗎，佢係揸住個紙箱嘅。我哋一齊嚟睇下，紙箱入面咧寫住嘅大念同學，上面寫住嘅係預言，兩邊都係寫住預言嘅，只有一樣嘢，只有一張預言。講多次，你嘅選擇係咩話？毅力，各位觀眾，預言入面寫住嘅就係毅力 ，thank you。好 ，thank you Gloria。我哋跟住落嚟咧，要將你呢一個諗法、毅力，將佢再散佈落去。不如呢個時候，我想請 Gloria 埋翻位先，因為氣場好大，我已經影響咗個魔法。我建議你咧落去下邊揾我哋嘅 Manco， 睇下佢部手機，睇下會唔會佢嘅能量都可以同我哋連成一線。好啦 ，Manco 咧，你行落去就會見到㗎啦，冇錯，有人會引你到㗎啦。最大嘅魔法係你揾唔到佢。好嗱，既然係咁，不如我哋嘗試一下將我哋嘅魔法同大家講個連接。喺呢個時候咧，啱啱 Gloria 揀嘅係毅力，所以而家我想呢一台有冇一位嘗試打開你嘅手機，打開你嘅手機。打開你個 WiFi 嘅畫面 ，WiFi 嘅畫面，冇錯。當你打開之後，你就會見到上面寫住嘅係 camera 可以影翻少少。可以影翻上去邊度啊？我毅力一定得，呢個就係啱啱 Gloria 嘅選擇。毅力 ，thank you。你全部嘅 WiFi 應該都係 YF， 毅力一定得。阿魔術師啊，可唔可以勁啲啊？可唔可以全場都係啊？當然可以啦。可唔可以全場你都將你個 WiFi 打開？如果大家都係 YF 毅力一定得，可唔可以揮動下你開咗個電筒嚟俾我哋睇下？我哋而家同全場第一個連接，睇下你嘅手機，你個 WiFi 會唔會見到 YF 毅力一定得，見到嘅揮動你手機。哇！我見到好多啦已經。Thank you。全部都係應該。多謝大家。Thank you。多謝。如果一陣你發覺你嘅電話仲未攞到呢個連結嘅話咧 ，Manco 同埋 Gloria 會嚟揾你嘅。我哋係 One Region，WONE Region，Wonderful Night。我哋少少嘅誠意送俾大家，希望大家中意。台上面嘅唔係失敗者通啊，佢哋都係喺保險萬通裏邊好努力嘅。無論佢哋嘅入行時間長與短，佢哋都係積極咁面對奮鬥人生。有經歷嘅，有年青財策，有為公司出去參加比賽，有為公司分享，有剛剛入行已經成為新人獎嘅第2名。我哋可能每日都經歷好多來回地獄又折返人間，但唔緊要，最緊要係連我哋嘅魔術師都係要轉行做保險魔術師，承諾要做 MDRT、COT、TOT。
我哋今日唔係破地獄，我哋今日希望同大家一齊，當你遇到悶局嘅時候，我哋一齊破悶局。唔會有 last dance 嘅，最緊要你用真嘅心態對住 last chance。多謝大家，我哋係 Ram Region。Thank you， 多謝咁多位非常精彩亦都好有意思嘅個表演。我哋謝幕之後，原位望向鏡頭，我哋先影張合照好嗎？俾掌聲台上面呢個團隊先，精彩果然係 wonderful night。